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天氣呢又濕，帶少少寒涼意，個人呢好攰，行路都好似拖下隻腳咁，都唔得爽快。諗起不如煲啲湯水，煲咩湯水飲好呢？咁補而不燥，滋陰養氣，水鴨湯飲下啦。栗子嘅性質咧就活血啊嘛，脾胃腎都有好處。今日個配搭就係水鴨響螺煲栗子加豬脊骨。咁水鴨有外國嘅入口貨，亦都有內地嘅。你哋買內地嘅比較適合啲，因為佢冇咁酥。響螺咧就係大響螺。開始呢個煲湯嘅程序啦。阿媽廚房，大家可以睇得通過內臟好乾淨嘅，沖一沖洗佢就得噶啦。塊嘢啊，咁你搣咗佢，佢呢度咧冇嗰啲黑色嘅嘢，呢啲好乾淨嘅。倒咗啲栗子落去煲咗先。過水嗰時咧加片薑好啲，劈咁啲腥味出。螺頭又要嘅喎，都片咗唔驚嘅。螺頭就一開二，清除呢度呢啲污糟嘢，呢度呢啲污糟嘢搣咗佢。我哋掉片薑落去先，煲咁啲薑水出嚟。我哋落隻水鴨落去先，可以落埋螺頭落去，唔好出水出咁耐，好似煲晒啲水鴨螺頭嘅味出嚟噶啦，泡出嚟啦，得噶啦。響螺嗰度有啲白泡，洗咗佢。嗰啲好細微嗰啲毛咧，搣得到就搣啦，搣唔到都冇辦法噶。水滾就落骨。水鴨、螺頭同埋陳皮，煲好噶啦。啲湯嘅顏色咧就唔係藍白色，帶少少啡色。就算我有豬脊骨，都係冇乜油嘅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
詳細嘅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